嗱，呢個項目咧，依家首付10000蚊就可以上車噶啦。咁單價去到7800到8400一方嘅，仲係精裝現樓嚟噶，即賣即收樓。生活唔止詩同遠方，仲有料同靚湯。香港街坊朋友，歡迎大家收睇港人倫理頻道，我係影行房主持人 YY。瑩瑩啊，呢度風景好正啊！你今日帶咗我去邊度啊？今日咧，我帶大家嚟咗我哋中山嘅翠亨新區啦，南朗。南朗咧一直以嚟俾我嘅感覺就係佢好似珠海咁啊，條馬路超級闊噶喎。咁冇市區咁塞車，而且空氣質量更加好一啲噶喎。嗱，大灣區嘅寶寶最熟悉嘅孫中山故居就喺呢度附近噶啦。咁影大家睇一個 total 70零萬可以買到精裝3房嘅港銀海悦灣啦，就係我身後呢個項目。港銀第一次聽喎，77萬買3房喺翠亨新區，居然有咁筍嘅屋苑。係啊，港銀集團咧喺行業內深耕咗31年歷史噶啦，比我哋2個更加老啊！咁中山、珠海、湖北、佛山，仲有我哋嘅江西、江蘇等等城市都有佢嘅代表之作噶喎。2019年進入咗中山嘅市場，已經打造開發咗2個盤啦，都係現樓，已經有好多人入住咗噶啦，品質非常有保證噶。瑩瑩啊，咁而家首付要幾多啊？嗱，呢個項目依家首付10000蚊就可以上車噶啦，咁單價去到7800到8400一方嘅，仲係精裝現樓嚟噶，即賣即收樓。咁佢依家入住率咧可以睇到都去到4到5成嘅，咁成個項目咧佔地有34畝嘅，一共係8棟嘅樓宇，依家賣剩翻2棟噶咋，就係我右手邊嘅5棟同埋左手邊嘅6棟啦。咁咧可以睇到佢嘅園林綠化都係已經全部做好晒，係現成噶啦。咁而且佢呢個項目咧係依山而建，三面環山，空氣質量非常掂水噶喎。哇，咁呢個洋樓咪1樓，呢個居住環境，而且我啱先睇到周邊嘅配套都好豐富噶，唔似山卡拉喎。係啊，佢呢邊嘅綠化率咧去到38%嘅，依山而建，天然嘅生態氧吧。咁咧睇下佢，仲有陽光草坪，仲有我哋嘅環形跑道啦。咁出邊咧仲有會客廳，樓下仲有唔同主題嘅架空層、飯會所等等。咁兒童天地都係有嘅，全部到位。咁呢個項目咧，89方最低嘅單價，唔係最低嘅 total 可以做到77萬嘅，113方咧最低嘅 total 總價可以做到97萬就可以成交噶啦，仲係精裝現樓嚟嘅添。瑩瑩啊，咁有冇毛坯可以揀啊？中意自己裝修嘅，中意毛坯嘅，都係單價7800一方嘅，就可以上車啦，一樣都可以做到低首付，首付10000蚊就可以上車。咁剩低咧，全部都係銀行按揭噶。咁最緊要佢係現樓啊，即賣即收樓啊，仲係精裝嘅添。咁交通方唔方便啊？咁交通方面咧，呢個項目咧位於我哋南朗輕軌站附近，步行過去都 OK 嘅。咁屬於軌道上嘅物業啦，想自己揸車嘅話，經港珠澳大橋之後咧，去到珠海口岸都係只需要35分鐘嘅車程，到我哋深圳灣口岸都係只需要50分鐘嘅車程。想坐巴士嘅叔叔阿姨，可以去到我哋嘅興和廣場1.5公里嘅距離，嗰邊有直達巴士可以直接翻到香港嘅。咁每日咧都有2-3個班次嘅，咁平均咧上晝一班，下晝一班，非常方便。咁位於我哋翠亨新區啦，最快嘅梗係我哋中山港新碼頭坐船啦，15分鐘可以去到我哋嘅碼頭啦，1個鐘內可以到我哋嘅香港中港城嘅喎。咁我哋啱先過嚟嘅路上，我哋嘅攝影師都睇到佢周邊嘅配套都係基本上有晒啦，因為距離我哋2公里附近有一個盤有10幾年歷史噶啦，樓下咧商業街全部都係已經運營緊，藥店、銀行、新鮮蔬菜、餐飲店、茶飲店等等一應俱全，基本上日常嘅生活所需都可以滿足晒噶。咁你行過去只需要幾分鐘嘅路程就 OK 噶啦，非常近嘅。咁附近有冇醫院啊？咁距離我哋項目2公里範圍內咧，有一間南朗醫院，保駕護航你嘅健康嘅。咁有啲咩頭暈身慶啊，唔使跑咁遠，直接行過去就 OK 噶啦。咁咧想去行街 shopping mall 咧都係冇問題嘅，可以去到我哋興和廣場。咁咧仲有我哋開頭提到嘅孫中山故居啦，中山影視城，仲有我哋嘅雲梯森林公園，全部都係10分鐘
之內就可以到噶啦。真正嘅入則寧靜，出則繁華。咁依家翠亨新區呢，作為大灣區重點發展區域啦，未來嘅潛力真係無限㗎。咁佢依家呢個項目呢，首付1萬蚊就可以上車啦。咁盈盈仲準備咗屏幕上方嘅福利都係送俾大家嘅喎，千祈唔好錯過啦。屏幕前嘅 BB 記得 follow 翻我哋嘅 channel 喎，俾翻個 like 我哋。咁 Winnie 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出發睇下佢嘅示範單位如何。Let's go！Let's go！邊啊？咁我哋依家嚟到我哋6棟頂樓示範單位呢邊，佢呢邊係2梯4房嘅佈局。咁佢呢邊咧相當於係1梯2房，因為你個電梯喺對面嘅，要經過呢條長廊再過翻過去，所以話佢呢兩戶咧出邊呢個公共空間都可以你自己用翻嘅，仲有出邊嗰條長廊都係呢條長廊咧通風效果非常好啊！我先介紹下佢大積啲嘅113方可以做到3房2廳2衛，我哋入去睇睇。咁到時候咧係無批精裝任揀嘅，都係單價7字頭就可以上車啦。咁翻到屋企呢邊就可以 set 翻一個鞋櫃。咁睇下佢呢邊嘅廳堂，哇，好闊落啊！佢呢個廳堂個開間咧去到3.9米開間嘅喎，而且可以 feel 到佢呢個空間感咧係非常舒服嘅。咁擺翻個 L 字嘅貴妃梳化係完全冇問題。咁我哋依家所見咧就係佢嘅精裝嘅已經幫你做好晒㗎啦，地磚啊、牆身啊，全部都係幫你冚唪唥做好晒。咁到時候咧，我哋呢邊就係我哋嘅景觀露台啦。咁到時候封翻呢個景觀露台嘅話，咁成個廳堂會更加大氣一啲嘅。我睇下佢呢邊景觀露台，可以望到四處都係山景啊。咁我哋而家位於我哋翠亨新區南朗鎮啦，咁可以睇到佢呢個項目真係三面環山嘅，可以遠離我哋城市嘅塞車啊繁華咁。住喺呢度咧，真係入則寧靜，出則繁華，因為附近咧都有2個商圈嘅，一個就係我哋嘅順虹商業體啦，仲有個興和廣場。咁我哋南朗街市都係非常近嘅，中意買餸嘅家庭主婦都可以幫你滿足晒嘅。咁佢呢個景觀露台贈送1戶面積，非常開揚啊！咁我哋而家在售咧就係我而家身處呢個6棟，仲有對面呢個5棟，右手邊一啲嘅5棟，咁其他全部都係已經買晒㗎啦。佢呢邊嘅廳堂慳下一期間隔企理，佢呢個大積啲嘅113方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喎，所以話佢採光通風會更加好一啲。咁佢呢邊就係我哋嘅生活露台啦，可以睇到呢個生活露台咧，佢呢個露台佢幫你整封咗個牆，咁到時候咧可以呢邊 set 翻一個窗關翻佢咁就完全冇問題㗎啦。呢個生活露台都係贈送1半面積嘅，到時候可以拆咗佢呢個推拉門都冇問題。呢邊咧就係佢呢個 L 字型嘅廚房，我 feel 到佢呢個廚房真係好長，完全唔細嘅雙星盤。咁到時候精裝嘅話，所見咧呢啲全部都係幫你做好晒啊！老闆嘅3件套啦都係嘅。咁到時候呢邊都好靚嘅彩通面，對面咧就係我哋嘅5棟啦。咁睇下佢呢邊嘅整區，佢呢邊係3房嘅佈局嘅，呢邊係第1間房。我話睇下呢間房都可以望到好靚嘅山景嘅。咁票窗面亦都係全贈送，因為5個床3邊落床係完全冇問題，中規中矩。咁呢邊咧我哋客室嘅話，呢個客室好長好闊啦，票窗面亦全贈送。咁到時候咧，你整翻個玻璃門欄，咁頭上嗰啲浴霸都係已經幫你做好咗啦，精裝交付嘅話。咁呢邊就係我哋第2間房。呢間房同我哋啱先間房嘅 size 差唔多，可以 feel 到佢呢邊嘅採光會更加好，會更加開揚一啲嘅。咁樓下咧都可以望到我哋嘅園林綠化圖，仲有我哋嘅山景都可以望到，仲可以望到城市景觀嘅。咁呢邊票窗面積全贈送。咁最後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但係呢邊嘅主人房同我哋景觀露台嘅採光面係一樣嘅，都係山景。咁呢邊交通亦都係非常方便嘅。經過我哋深中通道翻到深圳口岸都係非常近。咁去到我哋珠海口岸都係30分鐘嘅車程，去到我哋中山個碼頭亦都係15分鐘嘅車程，1個鐘內就可以翻到香港㗎啦。1個小時灣區生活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佢呢邊就係我哋主人房呢個 corner 位嘅衣帽間啦，到時候咧去熄翻2個道井，衣櫃就完全冇問題呢啲。哇！呢個主人房嘅廁所非常長，呢樣都係票窗面全贈送嘅，到時候揀翻我哋精裝馬桶、花灑、鏡櫃、浴櫃，全部都係幫你做好晒。咁通過我哋
哋呢啲採光面可以睇到，佢呢邊嘅居住環境真係非常舒服嘅，因為咧都係好靚嘅山景啊，佢嘅空氣質素同埋佢嘅環境都係非常唔錯嘅，入則寧靜，出則繁華，真係真正嘅實打實喺度。咁佢呢邊單價都係最低可以到到7800到8400就可以上車啦。咁呢個大隻啲嘅110F 三方就 total 最低可以做到9到7萬就可以上車啦，係精裝無批任揀。有興趣嘅 BB 記得 PM 翻影影俾翻個 like 我哋，可以評論區留言或者私信翻我嘅。咁我哋而家即刻出發，下一隻細隻啲嘅單位在隔離 ，Let's go。咁跟住睇我哋細隻啲嘅，咁目前嘅 BB 諗住要置換啊，或者諗住買翻套剛需嘅改善嘅戶型，可以睇下呢一間。佢呢間咧 total 最低價碼都有7到7萬就可以成交啊，精裝電樓嚟嘅添。咁睇下佢呢邊嘅97方可以做到我哋3房2廳1衛。翻到屋企呢邊就係呢個餐客廳啦，非常闊落。呢邊開間咧去到3.5米嘅，咁到時候精裝話一樣都係全部都係幫你做好咗。咁咧空調咧就要你自己後期裝翻啦。咁呢邊可以擺翻一個100寸嘅大電視機係冇問題嘅。呢邊買翻個 L 字嘅嗰啲梳化，擺啲大嘅家私家電都係 OK 嘅。行翻去睇下佢呢邊嘅景觀露台。但係佢呢邊景觀露台都係贈送一半面積嘅，我哋而家身處頂樓啊，可以睇到佢個 view 景真係非常開揚，望到少少河景，仲有山景嘅喎，即係全部都係山景，可以 feel 到樓間距都係非常闊落嘅，有8米樓間距，入住率都係非常高嘅。可想而知，佢呢個項目咧都係非常多人中意。咁到時候封翻個窗咧，會成個廳堂更加大氣一啲嘅。呢個景觀露台贈送一半面積，咁低樓層嘅話就冇翻我哋屋園林景噶啦。咁咧港銀呢個集團咧打造嘅，所以話佢呢邊嘅物業管理團隊都係我哋港銀自己嘅。咁呢邊就係佢一個 L 型嘅廚房啦。呢邊都係個採光面，不過呢個採光面咧係望唔到標景嘅。不過唔緊要，用嚟通風效果都係唔錯嘅。呢邊就係我哋嘅3件套，都係老板嘅，櫥櫃全部都係幫你做好咗。到時候呢個商務冰箱就可以塞喺呢度啦。咁睇下佢呢邊嘅正區，佢呢邊係3房嘅佈局，先睇下第一間客房。呢間客房咧可以用嚟做長輩房啊、客房啊、BB 房係完全冇問題，因為佢空間都係足夠嘅。咁咧，擺翻嚟將1.5米床、3邊落床，或者利用翻呢個飄窗面積全贈送，借翻一個榻榻米嘅形式咁就 OK 噶啦。咁睇下佢呢邊第二間房啦，佢呢間房咧出邊有個3種式乾濕分離嘅客廁。咁客人翻到嚟你屋企過嚟洗手咧，同我哋去廁所係分開嘅，非常方便。呢個動線都 OK。咁呢邊就係我哋第二間房啦。呢間房咧，我覺得用嚟做功能房啊、書房啊、雜物間啊比較好一啲，因為佢呢邊採光面其實唔係好靚仔，因為佢呢邊嘅可以 feel 到佢呢個唔係好開揚，不過通風效果係冇問題，所有衣帽間都係 OK。呢邊就係我哋嘅帳房啦。呢個住房咧係冇廁所嘅，咁佢呢邊咧可以擺到一張傾曬床，3邊落床係完全冇問題，而且佢呢個採光面都可以望到我哋嘅山景嘅。咁如果你揀翻我依家身處呢個6棟咧，就係望翻我哋山景；咁揀翻我哋對面嗰5棟咧，佢呢邊咧就可以望到都可以望到好靚嘅園林景。另一邊咧就可以望到山景，都係唔錯嘅呢個 view 景。呢邊就係我哋嘅衣帽間啦，衣帽間都可以擺得幾大下嘅，呢個位置幾闊落下。到時候上翻香港咧，可以去到我哋嘅興和廣場嗰邊有直達巴士，可以翻到香港，非常方便嘅。而且佢呢邊係軌道上嘅物業啦，一路之隔就係我哋嘅南龍輕軌站啊，上去到我哋嘅深圳北啊、珠海啊、廣州啊都係非常近嘅。翻我哋香港西九龍都係1個鐘內就可以搞掂噶啦。佢呢邊價碼咧都係非常低嘅，單價都係7800到8400就可以上車啦。咁我哋依家細則嘅單位咧，好多樓層都可以揀嘅，大則嘅話都係有嘅。咁屏幕前嘅 BB， 無論你中意隔離嗰間定係呢一間，都可以 PM 翻影影過嚟預約過嚟睇樓嘅。咁影影安排專車接送㗎。最後節目尾聲啦，我哋戶型介紹都介紹完啦。屏幕前嘅 BB 有興趣佢嗰個90幾方同埋113方嘅戶型都可以
可以 PM 翻盈盈，可以 contact 上方嘅電話 send QR code 預約盈盈過嚟帶你實地睇樓，實地感受下佢啲戶型佈局同埋佢嘅環境，非常靚嘅。佢而家價碼都係非常低嘅，諗住第日買入手一間居住環境舒服、宜居養老嘅屋苑，可以contact 上方嘅電話，記得嗱嗱聲聯繫翻盈盈嘅喎。咁佢呢邊最低都係70幾萬就可以買到一個精裝3房啊，非常順啊！就係我哋嘅長興新區南廊呢個 location 啦。咁咧，我哋下一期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